嘅婚宴嘅，咁大家頭先呢依有啲掌聲啊，你哋可唔可以拍啲掌聲俾下啊？哇！嗱，今晚唔好撳住你哋嘅掌聲啊！今晚咧嚟自有好多唔同嘅嘉賓嚟咗啊！咁不過咧先嚟咧介紹下我哋自己先。我哋係今晚嘅婚宴司儀，我個名字叫做 Celia， 大家好嘛 ？Hello， 俾啲掌聲啊 Celia 啦。咁咧我就叫 Stanley， 咁啊同阿 Stanley 差少少嘅啫。可以叫你做是丹尼啦。係是丹尼啦，冇所謂嘅。咁咧我哋今晚嘅婚宴司儀咧，咁頭先你嘅掌聲咧，好似可以再熱烈啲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一陣間再拍大力啲，因為呢啲掌聲咧就唔係俾我哋嘅，咁啊係俾我哋今晚一對新人啦。咁憑住你哋所有嘉賓嘅掌聲咧，亦都緊代表住你哋對佢哋嘅無限嘅祝福㗎噃。所以咧呢個時間咧，其實咧一對新人咧嚟到呢個時間，佢哋準備咗一套非常之溫馨又浪漫嘅 MTV 咧，就送俾現場收留低嘅噃。係啦，咁啊同時間咧，亦都要多謝下我哋啲嘉賓朋友啦，因為嚟咗有好多特別嘅嘉賓朋友㗎喎。係啦，包括咧有啲太平紳士啦，同埋一啲區議員嘅。喺度咧再次多謝咁多位嘅每一位嘅上面嚟臨嘅朋友㗎。好，咁我哋咧多個幕已經可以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咧唔好阻大家啦，先睇咗個 MTV 先，好嘛？好，去片。